張 Sir， 想問下你咧，去到蘭州最想做乜嘢啊？最想做嘅係睇風景，帶同學去睇絲綢之路上面咧嘅風景啦，河西走廊嗰幾個地方啦，敦煌啦、鳴沙山啦、嘉峪關啦等等。希望同學可以喺呢一程裏邊咧，可以學到唐代邊塞詩嘅筆下邊所有睇到嘅景點咯，就係咁啦。咁講啦，平時喺我哋城市食雪糕，大家覺得食完就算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消暑一個途徑啦。但係喺呢一個炎熱嘅沙漠，喺呢個擁有千年歷史嘅絲綢之路，呢個敦煌，呢個鳴沙山月牙泉，你喺呢一個咁熱嘅太陽曬嘅底下咧，食呢個雪條，你會覺得係如釋重負啊，簡直係。嚟到呢個係敦煌嘅月牙泉啦，咁咧呢度係一個沙漠啦，咁呢度啲沙咧其實係由新疆嗰邊吹過嚟嘅，咁咧你會見到咧呢度啲沙係好有流線型啦，咁咧我哋就冇去騎駱駝啦，因為我哋有個好重要嘅任務就係拍呢度嘅文化風光，咁所以咧我就同程思穎老師咧就嚟咗呢一個第一泉嗰度咧，帶大家睇下月牙泉係咩樣㗎啦。好 ，follow me。呢個就係沙漠入面嘅月牙泉啦，佢係一個月牙形嘅一個綠洲咁樣嘅地方啦，有水源啦，咁所以喺沙漠嚟講係一個好亮麗嘅風光啦，亦都係好上帝好神奇嘅創造啊！點解喺個沙漠裏面會有水泉嘅咧？咁你可以見到呢啲水係好清澈嘅。咁啊，當然我哋上高啲睇嘅就更加清晰啦。嗱，呢度有3種顏色㗎嚇，有綠泉、黃沙、藍天，大自然嘅色彩比例齊晒。Hello，Miss 長，你覺得呢度靚唔靚啊？呢度人工美，人工美係。咁如果人生10大嘅話，排唔排到頭10大啊？排唔到，排唔到，點解嘅？因為我中意純天然，而呢啲係人為嘅污染嚟。明白。係啦，如果呢個係一個大自然純鹽田咧，我覺得佢會比人工美更加美嘅。係啦，我唔係仲好中意啲後天嘅加工。咁我啱啱最印象深刻係邊個動物啊？259係點解㗎？因為佢有個微笑嘅佛像啊，好慈悲，好中意。啱啱參觀咁多個洞窟，邊個印象最深刻啊？係係十分之30幾米嘅喎，好大嘅佛像係最震撼嘅，係啊。最震撼嘅。係啊。關山月，唐李白。明月出天山，蒼茫雲海間。長風幾萬里，吹到玉門關。看下百間圖，為青海灣。由來正戰地，不見有人還。樹下望便入，思歸東崖。高樓當此夜，嘆息未應行。
可唔可以訪問下你畫緊啲咩啊？我畫緊嗰個城樓嗰個城牆，係。咁然之後咧，導遊就有講到就話咁因為有一個燕子咧喺城門關嘅時候就撞咗落個城門度就死咗啦。咁另外一隻燕子咧就為咗佢嘅伴侶就毫不猶豫咁就一齊去赴死啦。咁所以我聽完呢個故事之後就諗到呢個啦，即係同埋呢首詩都係講話有一啲淒樂啊，然之後燕子咧就喺呢個微雨中一齊飛嘅呢個詩句咯，所以就畫咗呢個啦。你畫緊啲咩啊？我畫緊對面嗰座城。哇，畫得好似喎，咁樣瞄住咪。真棒啊，孩子们，谢谢。好食啊！係咩味㗎？佢係嗰種涼涼地、辣辣地。有幾好食？滿分100分，我俾200分佢。烤牛椒，香而不辣，10分 delicious 啊！你要唔要試下？好唔好食啊？佢個麵係好食嘅，但係佢啲辣椒係好香咯，但佢唔辣咯。都係介紹下呢碗嘢先，呢碗就係我哋呢個周星馳名嘅呢一個蘭州
拉麵，我哋3個字叫牛肉麵。你會見到有好多嘅芫茜啦、葱啦、1青、2白、3紅、4綠、5黃，你會飲到好多心思啦，嗰種所謂嘅家鄉嘅味道。你會食到遠在東北嘅農夫佢哋種嘅呢稻米磨出嚟嘅麵粉拉出嚟嘅麵，啲麵咧唔係機打出嚟，啲麵係真係食個手拉出嚟。夠啦夠啦，夠啦夠啦 ，OK 啦，拜拜。而家係嚴寒嘅0度以下，又落雨啦，又落雨啦，有大風啦，係咯，好凍啊！而家啊，隻仔就個仔痛著屎啊！還好嗎？好凍嗎？冇啦，仲有一隻紙巾啊！喂，仲食雪糕？凍，好啦，好唔好食啊？正路咯。好唔好玩啊？呢度好玩啊！唔好玩啦！